等住10月9號驚天大新聞啊！驚天大新聞，睇啊你啊，睇你翁靜晶同你嗰隻咁嘅劉家良，我話明㗎，我之前我已經講咗幾個月前，我都講咗㗎啦，掘墓鞭屍，告我啊，翁靜晶。劉家良嘅骨灰，劉師傅嘅骨灰俾人偷咗，喺寶福山骨灰龕嘅地方俾人偷咗。無法無天，呢個余麗莎完美示範。唔係點解我已經聲明咗同你翁靜晶講咗㗎，我有言在先㗎，我都講咗我會掘墓鞭屍嘅。咩叫有言在先啊？哇，仲咁高調啊！掘墓鞭屍，通街喺個網台度宣佈，驚死人唔知啊！你啊咁陰毒，你睇我唔知，我一定掘墓鞭屍，將你個趙小瑜攞出嚟講，你同邊一個家族洗黑錢，等住嚟。收到啦，收到啦，係人都知你有份搞個墓噶啦，掘墓鞭屍，公開咁話俾人聽，呢啲嘢係你做嘅，咁其實你都好蠢喎。叉車都難炒啊！你依家你個翁靜晶又好，老男人好，我話明㗎，老男人掘墓鞭屍。你自己炒車啦，話晒俾人知自己啲惡行。我背靠祖國，我掘墓鞭屍。我背靠祖國，我掘墓鞭屍。背靠祖國，掘墓鞭屍。哇！你咩料啊？祖國支持你啊？祖國支持你去犯法啊？祖國支持你去掘人哋啲墓啊？影衰晒成個中國啊！一個二個都走唔，你依家你點同阿 Leslie 交代？點同阿 Danny 仔交代？你點同阿林建英交代？你點同阿陳寶蓮交代？哇！你仲講晒人哋啲名出嚟啊？好明顯你搞人啦！你咁蠢噶？其實你咁做得到啲乜嘢咧？你只係公佈俾香港人知你犯法咯。因為而家一個個掘墓鞭屍。係啊，有啲嘢太離譜啊！你個老男人，我就將你個老男人先掘出嚟。哇！其實佢呢句都拉得噶啦。人神共憤啊！人神共憤啊！啱啊！呢句唔拉你啊，真係人神共憤啊！我講到明噶啦，我講到明噶啦，翁坦基，我再講俾你聽一次，我掘墓鞭屍嘅。係咯，講到明咯，講到明係你做嘅咯。唔係點解我已經聲明咗同你翁靜晶講咗噶，我有言在先噶。聲明在先就可以去掘人哋個墓噶啦。我一定掘墓鞭屍，睇住你。我講咗噶，你嗰次你唔信我啫嘛。我掘你阿劉家良，我唔瞓。信係人都信啦，你坐言起行做咗啦。我逐啲嚟啊，我都話我掘墓鞭屍。呢單嘢唔單止係個別事件，直情係挑戰警方，挑戰香港法治精神。余麗莎更暴露自己嘅醜態，掘人山墳嚟攻擊翁靜晶。仲有掘墓鞭屍，你啊，逐啲嚟。你嘅翁坦基同我零成本，我又零成本嚟同你打。零成本破產大媽，梗係啦！你人格有破產，錢有破產，梗係冇成本啦。回頭是岸啊！